吓，唔中意排隊啊？打尖啦！唔中意着便服啊？着漢服啦！唔中意企啊？踎啦！唔中意繁體字啊？簡體字啦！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即係可以理解嘅，即係佢嗰啲國內嚟香港讀書嗰啲小學生，佢哋係冇一個 desire，冇一個意願啦，係想去脫離佢嗰隻我哋叫舒適區啊嘛，嗰個叫 comfort zone 啊嘛，即係你慣咗嗰啲嘢，你長大由細長大都係用殘體字，用簡體字，佢嚟到香港佢都唔想學嗰個繁體字，呢樣嘢咧就係 understandable 嘅，係咪啊？嗰啲咁嘅小學生咧寫慣嗰啲咁嘅簡體字啦，老實講咧，其實嗰啲簡體字真係幾肉酸㗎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你嚟到香港，既然決定咗喺度生活啦，咁你都應該咧係融入香港我哋當地嘅文化。咁佢而家個沙田呢間小學咧，佢嗰個做法咧就係、你哋都唔使用呢個繁體字嘅，你可以用呢個簡體字嘅咁樣。其實就係進一步鼓勵佢哋唔學呢個繁體字，傳統漢語。所以冇咗嗰個意欲去學習嘅同時咧，亦都冇咗個動機啊，冇咗個 motivation 啦，去寫嗰啲繁體字。呢個咧係一個學習上一個好大嘅損失嚟嘅，因為簡體字純粹係從呢個功能性出發，而繁體字既係有功能性，亦都有美感。我認為咧，好多網民咧係講得啱㗎嚇，繁體字並不繁，繁體字係令到我哋香港人咧對呢個中國文化咧有更深厚嘅認識。咁我喺社交媒體咧就見到有啲人咧就話咧，你 DSE 都可以用呢個繁體字，亦都可以用簡體字啦，咁有咩問題咧？咁嗱，而家講緊嘅咧就係啲細蚊仔，佢嚟到香港學呢個繁體字，咁呢個繁體字咧係佢哋學習嘅一部分，亦都咧冇數典忘祖，係叫佢放棄咗佢喺國內用嘅簡體字。佢一路可以用簡體字㗎，但係佢同時學呢個繁體字，點解要咁抗拒咧？呢啲係傳統漢語嚟㗎嘛，一句講晒就係佢哋唔想脫離佢嗰個舒適區。佢哋第二樣嘅舒適區咧，我留意到咧就係咧，佢哋嚟到香港咧，佢哋都唔想學呢個香港話嘅。我嗰啲新移民嗰啲補習學生咧，我留意到咧，佢哋咧 even 佢哋嚟咗香港1年2年啦，佢哋都好似咧冇乜 pick up 到咧，即係香港話嘅。俾我嘅感覺咧，佢哋亦都冇乜意願、冇乜興趣咧，同呢個香港本地嘅學生咧係 interact 係交流嘅。They just hang out in their own circle, in groups of 3, in groups of 4。呢個係我留意到嘅。嚟香港讀書，但係同香港嘅文化、同香港佢哋嘅 peers 係切割嘅。咁嚟香港做咩咧？我住喺觀塘，我留意到咧喺 lunch time 嘅時候咧，嗰啲學生咧出去食飯咧，如果佢係講嗰啲普通話嗰啲咧，特別咧就喜歡咧就去，例如好似譚仔米線啊，即係嗰啲咧，我諗係佢有種即係家鄉嘅風味啦嚇，即係嗰類嘅食肆㗎，佢哋中意去嗰類嘅食肆㗎嚇，或者如果佢哋係飲嗰啲手搖嗰啲飲品咧，可能佢哋會 prefer 個瑞幸咖啡，佢哋就唔會幫襯呢個 Starbucks 咁樣嘅。講翻呢個簡體字啦，咁而家呢間小學即係變相咧，即係鼓勵佢哋，你哋唔使學繁體字啦。其實反而咧係害咗佢哋咯。呢個現象咧，我相信咧就只會加劇啊！喺嚟緊嘅日子，會唔會隔幾年之後啊？會唔會好快啊？或者出年啊？嗰啲教科書咧，教科書有2套嘅。咁你哋可以選擇呢個簡體字嘅教科書，或者係繁體字嘅教科書，係嘛？甚至再耐啲時間，我哋啲教科書都一律係採用呢個簡體字啦。
咁呢個喧賓奪主嘅可能性咧，即係唔可以排除喎嚇。